Hello，呢個單位就係錦柏苑400幾尺同戶型嘅一個員工單位。我哋依家嚟睇睇個現場嘅環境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門口位，我哋睇睇呢邊都係做咗個到頂嘅 C 字鞋櫃啦。呢個下邊都係做咗個圓弧，上邊呢邊都係做咗個圓弧啦。呢條邊佢都係加厚咗嘅。呢度有櫃桶，有儲物嘅鞋櫃啦。咁下邊都方便啲主人家出門咧，就方便踢拖鞋嘅。咁過嚟呢邊咧，仲有一組到頂嘅儲物櫃。呢度咧照客人嘅要求做咗一組嘅神台櫃。咁我哋過嚟呢邊，呢個咧係對住大門嘅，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啦。呢度都係圓弧邊，呢個圓弧可以擺啲飾物對住個大門。呢邊到頂嘅電視櫃，呢度都做咗少少燈帶嘅。廳房係做咗個玻璃飾物櫃啊，呢度呢個係油漆嘅玻璃趟門。好，呢個單位咧總共係間咗3間房嘅，我哋依家入嚟主人房睇睇。主人房呢邊咧係做咗個5尺乘6尺嘅地台床，呢度做咗少少嘅床頭櫃啦。呢個後邊佢都係可以擺好多儲物嘅。呢度有個妝台，到頂嘅衣櫃。咁呢個後邊少少都冇嘥到㗎，我哋睇睇佢後邊，佢係做咗一個開放架，有洞洞板，呢度都可以掛好多嘢嘅呢個位置。下邊可以擺手袋啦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小朋友呢間廳房。呢間房就做咗個4尺乘6尺嘅地台床啊，就係攞呢個衣櫃嚟間房嘅，成排嘅到頂衣櫃啦。咁床頭呢邊有書台、書櫃，咁都方便小朋友做功課嘅。床頭呢度都係做咗燈帶。係啦，我哋依家過嚟呢邊長輩房。嗱，呢個成幅都係做咗個格柵嘅隱形門嚟嘅，上邊都係做咗個包管，個冷氣機嘅包管。我哋依家入嚟房入邊睇睇。咁呢間房佢都係攞一個櫃嚟間房，縮細個門洞。呢度嘅儲物櫃，呢個位置，呢個儲物櫃咧就係廳呢邊用嘅。呢度做咗一組到頂嘅衣櫃啦，4乘6尺嘅地台床，呢度都可以儲物嘅，有床頭櫃。呢度嘅床頭櫃都係到頂嘅。呢間房嘅收納空間係非常之多嘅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廚房。呢個廚房嘅門口做咗一個 L 型嘅吊櫃，佢呢個櫃咧係將個電箱都收埋噶啦。咁呢個下邊就係一個雪櫃啦。我哋依家過嚟廚房，廚房係做咗個 L 型嘅台面，佢係台面做咗個高低級嘅地櫃啦。咁講講咧，呢個台面佢係倒嘅石屎台嚟嘅，大家見到。係啦，佢嘅中空位都係做咗珐琅板啦 ，L 型嘅吊櫃。咁櫥櫃呢度做咗一個 L 型嘅燈帶，天花都係做咗鋁扣板。過嚟呢邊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做咗個 PD 門啦。好，洗手間裏邊呢邊做咗個乾沙分離嘅浴屏，對面係做咗一個長條形嘅一體盤嘅。洗手盤啦，地櫃加鏡櫃，咁天花都係做咗鋁扣板嘅天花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就以奶油風為主嘅，大家見到個地磚咧係鋪咗個木紋磚嘅。錦柏苑咧就有好多街坊都揾我哋已經做好設計噶啦，等收鎖匙我哋即刻就可以開工。如果你仲未諗好點樣設計、點樣裝修，請快啲揾我哋幫你做出方案、做設計。